如果問你有啲咩可以標誌住香港，你會諗到啲咩呢？維港兩岸繁忙嘅交通定係石屎森林啊？似乎如果喺山頂望落去嘅話，都係離不開呢幾樣嘢。但係其實香港係咪真係淨係咁呢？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呢個地方啦。咦，係傳統舊店喎，做啲咁得意嘅 graffiti 嘅。呢啲唔通就係平時啲人用嚟 post IG 嘅文青 cafe？究竟呢個寧靜得嚟又充滿文藝特色嘅地方喺邊呢？冇錯，其實呢度就係上環啦。遊走於上環，我哋似乎見到一啲平時喺鬧市入面見唔到嘅嘢喎。呢度冇名店，冇廣告，但反而就有一啲一早已經喺繁囂嘅城市銷聲匿跡嘅舊店，一啲有文藝特色嘅 cafe shop，同埋一啲有傳統特色嘅首飾。睇下先，地鐵站喺左邊。咦，咪住先，點解你行咗去右邊嘅？係一個外國人拖住隻狗仔喎，唔知一隻狗仔眼入面嘅城市又係點嘅呢？其實只要細心觀察，我哋會見到上環呢個地方有好多唔同嘅標誌啊、圖案等等，其實佢哋都係象徵住香港嘅文化。呢個地圖睇完你都唔知自己喺邊嘅。入到地鐵站，我哋又見翻我哋平時充斥住我哋城市嘅廣告牌。你睇下呢個廣告牌，又係呢啲嚟嚟去去都係咁。咦，佢咪就係唐先生？佢都走咗嚟賣廣告喎。左邊定右邊好呢？喂，成個地鐵站咁多人，但有2個空位喎，不如我哋就咁坐咗佢啦。優先咗，不過冇人坐喎。呢個地圖爛咗喎，金鐘之後即係邊站啊？嚟到我哋嘅下一站旺角啦！哇，呢度啲人行得咁快嘅，哇，點解個個都喺度跑步㗎？連廣告都係跑步，不過個牌寫住不准泊車喎。喂，但係咁大架貨櫃車都係凍咗喺度嘅，仲要冇司機入面添。電話亭仲有用啲咁嘅嘢嘅咩？警察究竟係象徵住治安同埋和平，定係其實佢哋係公安呢？求其走入去一間店鋪度，見到佢哋嘅衫都比較特別，睇嚟可以用2個字形容 MK。咦，唇膏喎，女人世界，女人世界咪真係淨係可以女人去㗎？其實有時社會入面有好多 stereotype，68係咪就真係淨係女仔先可以入去嘅咧？其實男仔都一樣可以入去睇嘅喎，唔一定係買嘢俾自己嘅女朋友，其實可能係買嘢俾自己，或者自己有啲咩中意嘅嘢。但係好多時就因為佢哋做呢啲行為，佢哋俾人哋笑，俾人哋歧視。其實呢啲種種嘅事蹟，係咪代表咗香港根本就唔係一個咁文明嘅城市？人人平等呢啲價值又究竟去咗邊呢？殭屍係一種未知嘅生物，象徵住人類生命中嘅 uncertainty， 而呢啲未知數往往會令到人類產生恐懼感。你睇下呢個阿伯，你睇下佢幾驚就咁走咗去。除咗呢啲妖魔鬼怪之外，人類仲會怕唔同嘅嘢，例如宗教啦、政治啦。當然，旺角都有寧靜嘅一面。呢度相比起頭先鬧市區域，冇咁多人喎，而且又可以買杯雪糕，象徵住幾咁悠閒嘅生活啦。雪糕車香港都唔知剩翻幾多架，而另外呢邊有咁多呢啲賓館，亦都係一啲香港仲未消失嘅文化。咦？呢度係咪旺角嚟㗎？一個人都冇嘅，真係難得喎。其實一路我哋見到旺角同頭先上環真係好唔同。旺角周圍都係咩呢？周圍都係名牌，周圍都係廣告，有 Fancl 啦，有 H&M，有 Coach，乜都有。
有啲人覺得喺山頂上面望落去香港、望維港、望大廈就可以睇晒成個香港，佢覺得自己乜都知道晒，對香港了如指掌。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唔係真係行落去呢個城市，我哋係會忽略咗好多嘢。其實除咗深圳街之外，香港有好多唔同嘅街道都係以中國大陸或者甚至係台灣地方去命名㗎喎。我哋而家行上天橋，又可以再用唔同嘅角度去重新認識呢個城市喎。既然喺呢個地方有老夫子牌喎，唔行上嚟真係睇唔到喎。咁得意嘅呢個標誌又係咩意思呢？有人話香港係一個 City of Sign， 但係咪應該係時候反思一下，究竟有幾多香港人真係有留意呢啲香港嘅 sign 呢？唔單止係真正嘅牌㗎，甚至只係一啲 implicit 嘅象徵。奧運站係咩地方嚟㗎？其實唔講唔知啊，好多地鐵站名都係亂咁改嘅。奧運喺邊度？其實奧運咪就係大角咀咯。但係而家又究竟有幾多後生仔知道大角咀係咩地方？嚟到呢個舊區，我哋首先就係經過咗呢個艾華街。呢度睇落唔似上環，亦都唔似旺角，似乎同頭先嗰兩個地方有好大嘅差別喎。呢度嘅嘢唔係文青，亦都唔係一啲名牌，而係一啲象徵住香港上世代文化嘅事物。咦，睇下呢班叔叔伯伯佢哋踎低喺度做緊啲咩啊？哦，原來係馬會，佢哋睇緊馬經。再之後我哋嚟到呢條咩樹街話，但係點解一棵樹都冇嘅？周圍行下揾下先，樹啦，冇喎。再嚟又杉樹街，樹啊，終於揾到少少綠色嘅嘢啦。睇嚟好多街名都係同地鐵站名一樣，都係亂咁改，叫做樹街，但係有一棵樹都冇。眨下眼又嚟到我哋下一站迪士尼樂園啦。我哋今日去咩地方呢？今次呢個小熊維尼歷險之旅帶俾我哋嘅係一個虛幻世界喎，入面象徵住嘅唔係我哋日常生活真係會見到嘅，入面象徵住嘅係一個又一個小朋友幻想出嚟嘅童話世界，同埋唔同嘅卡通人物。遊走咗香港一日，其實我相信你同我都唔會反對以 City of Sign 嚟形容香港，其實係非常之貼切嘅。點解呢？無論係上環呢啲人跡罕至嘅地區，旺角呢啲繁囂嘅市區，甚至係大角咀呢啲舊區，都係充斥住一堆堆嘅 sign。呢啲 sign 唔單止係指非常之多嘅霓虹燈啦、名牌啦、廣告等等，呢啲 sign 甚至係可以係 implicit 嘅。而往往好多身為香港人嘅我哋都會忽略咗呢啲 sign 背後嘅意義。好多時當人哋問我哋究竟香港係一個咩地方嘅時候，我哋就會話國際大都會咯。但係今次我哋用咗一日嘅時間嘗試去 walk into the city， 我哋見到嘅嘢非常之唔同，親身體會到香港點樣為之一個 city of sign， 咁多林林總總嘅 sign 點樣可以代表到香港。希望我哋今次嘅一日遊可以令到你同我都發現香港唔淨止係代表住一個國際金融大都會。